大家好，我係 Kyna 啦，咁我係今個節目嘅主持。咁我哋今日咧都係有3位朋友同我哋一齊分享佢哋嘅 experience 嘅。我係 Henny，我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我而家讀緊大學，主修語言學。我叫喜穎，我都讀緊大學，同埋我係巴基斯坦人。Hello，我係 Rasmia，我係印度人，但係我喺香港出世長大。OK，咁我哋今日嘅 topic 咧就係想講翻喺學校嘅共用文化。咁我哋而家大部分咧都係大學生啦，係咪？咁其實你哋本身讀書嘅時候咧係讀CMI 嘅學校啊，定係 EMI 嘅學校？我讀小學係一個多元文化嘅小學，跟住我中學係一個 local EMI 嘅中學。小學嘅時候都係多元文化嘅學校，但我中學有啲特別嘅，因為開頭我家姐讀書嗰陣係 CMI 嘅，但我開始入咗個學校轉咗係 EMI。我小學係 CMI，跟住上到中學就 EMI。咁 CMI 咧其實係 Chinese Medium Instruction 嘅學校啦，咁 EMI 就係 English Medium Instruction 嘅學校。咁我自己咧就本身小學到中學都係讀翻 CMI 嘅，咁即係中文學校嘅。我哋學校唔係好多 EM，即係少數族裔啦。咁我係其中個2-3個嘅，我成班入面。咁你哋咧，我想問Rasmia 啦，同埋 Rita，咁你係 CMI 噶嘛？本身 EMI，咁你覺得有咩分別啊？呢兩個？我開頭咧 CMI 噶嘛，嗰陣時候咧學校裏面都會教通識個科，同埋數學呢啲嘢都係用中文教嘅。我嘅學校係 EMI，但係我全班淨係我係非華語學生啦，咁所以個老師佢都唔知佢突然間轉咗去廣東話啦，咁好多堂佢都係老師都係用廣東話教我哋咯。咁我想問咧，你哋喺比較 local 嘅 environment 下啦，想問你哋有冇覺得唔被接納或者受到一啲唔公平嘅對待咧？咁你哋喺讀書嘅時候咧，有冇最難忘嘅回憶啊？我哋去咗一個遊學團去桂林去桂林，因為我係 Muslim，淨係可以食清真嘅食物啊嘛。我嘅同學咧，佢哋自己問個 waiter 啲食物係咪有豬肉啊，或者有啲其他肉品嘅嘢咯。我冇問佢哋問個 waiter，但係佢哋自己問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好 inclusive 嘅 experience。好窩心。認真嚟講呢，我冇乜難忘嘅見面，我全部見面都係好慘嘅。佢哋冇乜包括我咯，因為我同佢哋嘅文化係好唔同啊嘛，我哋食得唔一樣，講嘢都唔一樣，着方都係唔係一樣。咁你啱先就話你係去桂林遊學團嗰陣，有同學就好好啦，就幫你問餐廳或者侍應。咁喺香港呢，全部學生都係出去食，但係因為我冇乜選擇，所以我會拎翻個飯盒去學校。係我帶飯去學校啊嘛。咁我嘅同學仔佢哋都係會買翻嚟學校同我食。咁呢個都係一個 inclusive 嘅 experience。咁我同你都有少少差唔多嘅 experience 啦。咁喺帶飯方面咧，即係食飯方面咧，我都係食清真嘅。之後嗰幾年，咁之前咧，我讀中學嘅時候係學校附近啦，可能2-3分鐘就可以到。咁所以有時咧，我啲 friend 咧就會買飯盒去我屋企食。咁我哋一齊，我會可能煮飯俾自己，或者我可能都買啲清真嘢食。咁我哋一齊全班，我啲 friend 咁一齊去開台咁樣，跟一齊食，跟住再一齊返學咯。呢個係初中嘅時候。咁之後有啲 friend 就開始
你知我哋讀中學嘅時候有啲 friend 去英國啊，或者去美國啊，或者去加拿大讀書，咁我剩翻即係有少少部分嘅 friend 全部即佢哋都係新嘅朋友咁樣，新嘅圈子。咁之後咧我就開始同佢哋可能出面食飯，咁出面食飯嘅時候我就會開始覺得原來佢哋想食呢間嘢嘅，但係我有少少worry 我係咪食唔到呢啲食物啊？因為有時咧佢哋唔會有 seafood 噶嘛，有啲地方咁，所以我亦喺呢個地方即係呢方面咧，即係食飯方面，我高中嘅時候咧就會開始覺得我可能自己帶飯算啦，或者自己去食飯算啦。所以有時候咧，我喺高中嘅時候自己食飯翻屋企，翻屋企再自己翻嚟。係咯，Vida 你啱啱講咗話即係你覺得你中學或者小學嘅時候唔係好多難忘嘅回憶，係你覺得係點解？你係咪覺得有時你會如果有啲活動咯，例如學校嘅比賽，或者有啲同學慶祝生日嘅話，我自己都唔會知。咁我想問 Vida 你點解覺得你冇份去籌備呢個生日會？因為咧，我哋有好多啲文化差異啊嘛，即係我同佢哋都唔同，我淨係識講少少普通話，廣東話都開始學緊啊嘛，中學嘅時候，同埋我嘅同學嗰陣時候佢哋淨係識講普通話廣東話啊嘛，佢哋英文嗰陣時候有啲差嘅，好差嘅。我記得有一同學咧，佢好想同我做朋友咯，因為佢想學英文嘅，但係咧我開頭我唔識佢講緊乜嘢㗎嘛，佢話咁樣，佢咁樣點住話喜榮，我話你想講乜嘢？跟住佢話可唔可以 can we friends？ 先至我明佢想同我做朋友，但係咧我哋有好多嘢都傾唔到，好難傾啊嘛，咁係咯，咁我最後先至了解到發生咩事咯。咁你喺中學嘅時候，你覺得你有冇啲 close friend 啊？或者淨係定係你覺得你一路讀中學或者小學嘅時候都冇乜？中一至中三冇乜 close friends 嘅，好難同佢哋傾啊嘛。咁冇乜人會明白我講緊乜嘢或者我嘅心情。但係咧，我入咗中四嘅時候，我見面咗一個朋友，佢係從其他學校入咗係我一間學校。咁第一次咧，我中四嘅時候，我進步，我廣東話都進步咗好多噶嘛。咁我同佢講可唔可以一齊做呢個 group project 啊？跟住咧有一晚咧，電話裡面 WhatsApp 我你中文講得幾好啊！而家都係佢係我嘅朋友嘅，但係淨係佢一個。OK。咁Rasmia 你咧？第一日去咗 summer bridging course 啦，因為我學校係一個 through train school 啊嘛。我哋去 summer bridging course 要帶翻小學嘅校服，佢哋全部都係著緊佢哋嘅小學校服，都係一樣嘅。咁我入咗學校，我嘅校服都係同佢哋唔同，同埋咧我都係包住個頭，同埋我嘅皮膚都唔係一樣嘅。入咗學校我都睇到呢個分別咯，咁呢個係一個 eye-opening experience。咁我哋好似都有我同你哋 Rasmia 同埋喜榮嘅經驗咧係有少少相似嘅。咁我都係有一個好 positive 嘅，即係比較正面嘅經驗啦。但係我都at the same time 我都係同喜榮係有少少都係食物方面，其實係因為我哋去 barbecue， 你啱啱講去燒烤啊，或者去出去旅行啊、野餐啊，或者嗰啲聖誕節嘅，即係佢哋有聖誕嗰啲聯歡會啊嘛，我哋有好多 pizza 咁樣。咁有時可能會唔記得咗係
我係咪唔食得呢？或者我本身都唔係好食得，咁我可能淨係可以食好少部分，或者我完全唔食咁樣，所以我都明白。我一開始入大學、中學嘅時候，係我 feel 到我係即係少少唔同，我同 Rasmia 一樣，即係可能我個樣啊，或者我識講中文嘅嗰陣時，但係我 feel 到我係成間學校入面真係淨係得我一個，我冇見到任何人係同我差唔多，可能係都係 EM 少數族裔嘅人。咁第一日咧，我係好驚出去班房嘅，我第一日入到去，即係我等所有人走咗之後，我先走嘅。唔知點解，但係最後尾我係有 self bias，即係我自己覺得我同佢哋唔同，咁我可能冇咩朋友，或者可能佢哋唔係好接納我，但係其實唔係嘅。我覺得一開始佢哋好似唔係好了解，或者好想知多啲我本身嘅背景，但係最後尾同佢哋相處咗之後咧，同阿 Smia 一樣，咁佢哋都開始了解，或者多少少proactively 去問我，你係邊間國家㗎？你食乜嘢啊？或者你即係你點樣講你啲語言？咁我會教佢哋點樣講菲律賓話，或者烏都我識少少，我都會同佢哋講少少咁樣。咁最後尾係有多咗少少呢啲共通點，呢啲融合嘅 experience 咯。有一次咧，我感覺到好孤單咁，我無啦啦喊咗。跟住我記得我英文老師咧，應帶我去操場啦。咁嗰度咧，我哋行之間，我哋傾一陣。跟住嗰陣時佢了解我係從邊一個國家啊，食乜嘢啊。咁從嗰度開嗰個日之後咧，佢會同其他女士講，佢原來咧佢唔食得到呢啲嘢咧。咁如果你可以嘅話，可唔可以安排啲蔬菜嘅食物咁樣咯？係咯，我老師係好善良嘅。咁你覺得即係都好傷心，即係我都 feel 到你，即係有時候我哋會唔想麻煩到人哋，即係想包括我哋，即係可能有啲嘢食佢哋全部都想食嘅，但係我又唔想話唔好揀呢個，因為我唔食得，我會話 OK 你哋揀，咁佢哋會自己揀，咁我就可能冇得食，但唔緊要，即係我係咪咁樣？係啊，有時候咁樣係。咁我想問你哋踏入大學，我哋全部都係大學生啦，咁你覺得有咩大嘅分別？我覺得咧有好大嘅分別嘅，大學會包括唔同文化嘅人啊嘛，即係好禮貌地問你點解着呢個啊？呢個係咩意思啊？如果你唔 mind 我問，真係好開心啊！係啊，上大學嘅時候。Rasmia 你咧，你覺得由中學去到大學有咩分別啊？我去咗大學，我讀嘅班入面淨係我係穆斯林啦，但係因為大學係好大㗎嘛，咁有 clubs 啊、society 啊，咁我自己去揾我同我一樣同學啊嘛，咁我揾咗呢個Muslim Students Association 啊，嗰度咧有好多穆斯林嘅同學啊，我去嗰度又 form 咗啲 friends 啊，咁好開心。但係我班入面都係淨係我一個人係穆斯林同學嘅，因為我覺得我住喺香港呢個係一個 reality 啊嘛，我哋都係 minority，咁我唔可以 expect 去邊度都可以睇到我自己嘅國家啲人啊嘛，咁我都係 accept 咗呢個，咁我慢慢知道我可以喺邊度揾差唔多嘅文化嘅人。咁其實會唔會變咗？即係 even 你入咗大學之後，其實都係 EM 玩，跟住啲 local 嘅人都係繼續有翻 local 嘅圈子。係啊，因為我嘅中文能力唔係好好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barrier 去同 locals 一齊玩啊，因為佢哋都 prefer 用廣東話講，咁我都 prefer 用英文，因為我嘅能力都係唔係好好嘅，佢哋嘅英文能力都唔係幾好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difference。因為我係香港人啊，所以我都認同，即係可能我自己都因為可能英文唔算係好流利，跟住我都會唔夠膽行出第一步去識 EM 咁樣。即係你會唔會想知多少少 EM 嘅 background，但係有時唔會
驚 offend 到人哋，或者會唔會啊？係即係可能，但上到大學之後，我係有玩 society，即係都識咗啲唔同族裔嘅人啦。但係可能傾偈嗰陣都會驚，可能會 offend 到一啲唔應該觸碰嘅話題咁樣，所以就會變到成個對話就會好 small talk 咁嘅形式，就好淺層。係我都 agree 呢個 point 嘅。係佢我哋同 local 溝通都係呢個 surface level。我想話係，因為我哋有呢個 language barrier，同埋有呢個，因為你驚你會 offend 啲 EM 啊嘛。呢個係一個原因，因為我揾唔到啲一個 close friend 喺中學嘅。但其實諗翻起，我亦都識好多穆斯林嘅朋友啦，或者好多 EM 嘅朋友。但其實你覺得 Rasmia 或者Vida 啦，或者你覺得我哋其實係咪真係會 easily offended by question？你覺得我哋係咪其實都比較 open？你可以問我哋點解我哋包頭，點解我哋會唔食豬，或者我哋食清真，或者我哋係咩文化？其實有時候可能我哋都唔係好即係 easily offended。其實我哋都比較即係 embrace 呢個問題，即係反而我哋會開心啲，我哋可以介紹我哋自己嘅文化，即係我哋可以互相了解對方。所以有時候可能有呢個差別，但其實差一步就係我哋互相問問題。可能我哋本身都想知，即係 local 有咩文化，你中意咩啊？或者你屋企最中意食乜嘢？因為其實我會中意食香港菜式，即係蒸魚。香港嘅嘢食，但係只不過係因為清真，所以我食唔到好多，即係可能同我啲朋友一齊食中餐啊嗰啲，或者火鍋。但係其實我自己就好中意食，但我真係要揾一個即係一個清真嘅火鍋店。香港可能冇啦，但我有時會去內地去食火鍋，因為佢哋有多少少清真嘅 option。咁但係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食香港嘢食㗎，但係反而好似因為我哋冇問過對方，或者我哋互相唔係好知道點樣問對方，而冇問過對方，而反而好似就 create 咗呢個 segregation。因為我知其實我同 Rasmia 係同一間大學咧，所以我係明白佢講咩。咁我哋大學咧可能真係有少少 segregation 嘅。都明白嘅，因為有啲人其實係國際學生，有啲人係local 學生，有啲人係我哋 EM 嘅學生，或者唔同嘅，即係我哋又中意唔同嘅嘢，所以明白嘅呢個 segregation。但可能有時候我哋真係好 curious 想問多少少其他人嘅文化，但我哋又唔夠膽去問，所以我覺得有少少呢個barrier 係。所以會唔會我哋可能其實爭咗個 platform 可以令到我哋大家都肯踏出第一步？係，所以有呢個 podcast 係啊，我記得咧，我都有一個例子嘅。中四嘅時候，我分享咗我見面一個好朋友啊嘛。咁開頭我驚佢會即係佢都唔會包括我咯。但呢陣間佢慢慢問，同我話你食咁即係食飯，例如食飯嘅時候咧，我會食啲biryani 咯，或者雞嘅 curry 咯。跟住佢話呢個係乜嘢嚟㗎？逐個嚟咧，佢開始去咗我屋企，跟住佢試下我媽煮嘅飯咯。咁而家咧佢。每次而家外國讀書嘅，但如果佢翻嚟香港嘅話，成日都會去我屋企食我媽嘅煮嘅飯咯。我其實咧，如果人哋問嘅話，我會覺得我覺得會好感動嘅，因為我知佢哋好想認識我嘅文化啊嘛。佢哋好想知我係從邊度啊，做乜嘢啊，係咯。咁我如果人哋都問嘅話，我會覺得好感動咯，係咯。呢樣嘢應該係雙向嘅，係咯，即係我哋都可能等緊 EM，可能等緊佢哋主動去 voice out，其實我有啲咩唔食得㗎咁樣，其實係咯，如果知道都會好容易啲，願意去接納同埋 embrace 呢個 difference。我都想 add on 一個 point 咧，其實喺學校咧，我哋學到
香港嘅文化，例如啲節日啊，我哋都學咗啲中秋節啊、端午節啊，有咩故事啊，有咩可以食啊。但係個 locals 冇呢個科啦，我哋食唔了解你哋嘅了解我哋嘅文化，但係我哋學咗香港嘅文化，我哋咁呢個係一個one-sided 嘅 education 啦。咁可能呢個係個 missing piece。係啊，我都同意啊，因為咧，我學校裏面咧，佢哋安排呢啲中秋節嘅，即係例如咧，我中文堂嘅時候咧，老師即係會分享嗰個 New Year 嘅年糕啦，或者個月餅咯。但係咧，如果我哋嚟講咧，佢哋唔會即係分享我哋嘅文化係點咯。例如香港裡面嘅個 EMs，佢哋會慶祝乜嘢啊？例如伊斯蘭教嘅嗰個節日叫 Eid 嘅嗰個，點解我哋會慶祝啊？點解我哋要齋戒啊？佢哋呢啲嘢都唔會分享咯。咁而家過咗幾年，香港裡面越來越多啲非華語人係入咗香港啊嘛。咁我就覺得呢個都係幾重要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難避免嘅限制，因為始終個環境係香港，但係如果我哋要喺學校嘅呢一個context 底下，要學晒咁多個每個唔同文化嘅節日，其實係一個好難做到嘅嘢。咁我覺得可以喺兩者之間攞到平衡嘅係可能，let's say 你係即係嗰位 EM 學生喺你個班入邊嘅，咁可能我哋就去主動學翻嗰位學生嘅文化，咁都可以令到個教室即係會覺得唔係淨係得佢學緊我哋，而係我哋都 learn from 佢嘅 culture。我 support 呢個。係，其實我好歡迎咧，你哋唔係，即係我歡迎我朋友或者其他人去邀請我去新年即係中國新年嘅嗰啲 celebration 啊。我唔知其實有乜嘢，其實我想知或者我想 experience 下，或者你哋喺中秋節嘅時候咧，有即係食月餅咁樣，或者同屋企人一齊去即係 celebrate，或者同朋友嘅時候，我都會即係好想，其實好想知你哋點樣 celebrate。相反，我都會好即係 welcome。我有啲朋友想知齋戒月啊，或者我哋本身菲律賓或者巴基斯坦入面嘅文化嘅 celebration 咯。其實呢個係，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提議，即係 missing piece 就係我哋要主動，係咪？主動去問去了解，同埋去 more curiosity 去 approach 對方係。你啱啱問即係我有冇主動去即係令人哋去了解我嘅文化多少少啦？咁我會覺得可能我細個嗰陣時啦，即係幾年前，我會 just make sure 我係 present 緊一個 positive 嘅 impression。即係我會因為我知我係少數族裔啦，即係有時候我哋會比較即係一個人可以令到其他人覺得我哋全部都係唔好嘅咁樣，即係我覺得有時候會咁嘅，即係 small representation 嘅時候會咁嘅。咁所以我細嗰陣時就 make sure 我成日都係一個好好嘅榜樣，除咗遲到嗰個人，但係我係一個好嘅榜樣。咁其他人見到我嘅時候，咁我就會覺得其他人都會覺得其他 EM 或者係我國家嘅人都係其實又好。同埋有即係我哋正常人，有好有唔好，有中間有 medium 有咁嘅人啦。咁但係大個咗之後咧，我就會覺得其實有時候人哋想問嘅時候，或者問我哋你想食咩，定係你有冇嘢想食，咁我就會主動啲去解釋，話我唔係好想食呢個，咁我哋不如可唔可以揀呢個？咁佢問點解啊？咁我就會主動啲去解釋，成個 flow 我食清真嘅咁樣。咁有時候咧係 school booth 啦，因為我哋而家都係大學生啦。咁喺 school booth 嘅時候咧，我真係見到我哋係比較融合多少少嘅，多啲 inclusivity 啦。咁我會即係上個禮拜我哋學校有個 booth 就係想喺一個 diversity MSA 嗰個 booth 係咩嚟嘅？即係有個 booth 係去解釋我哋文化，或者我哋宗教，或者我哋本身唔同嘅人嘅信仰，或者我哋嘅會做啲咩咁樣。咁我哋喺嗰個 booth 其實真係有好多人即係過嚟問我哋
所以你哋係做乜嘢㗎？你係即係主動真係去問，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positive thing 咯。即係可能你啱啱講有 booth 或者兩個人一齊慶祝唔同嘅節日，或者always be proactive。當你同 friend 一齊嘅時候，可能 proactively 去講去解釋你嘅 situation。其實啱啱阿 Hanny 都講咗，其實有時候我哋 voice out 佢哋都好容於接納我哋嘅即係需求咯。可能有時候係帶我朋友，我帶佢我屋企玩咯。咁佢食我媽咪煮嘅印度食物咯。淨係呢個咯。我哋嚟唔嚟得㗎？哦係喎，我記我哋得可唔可以嚟啊？佢之前 Hanny 想嚟。可以嘅。我想講一啲嘢啊，好細嗰陣時候咧，唔知我屋企隔離咧有一個 booth 㗎嘛，跟住我有啲機會着尼泊爾嘅服裝咯，係咯。Yeah，即係可能你係咪講緊我哋其實 between EM 我哋都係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文化，咁嗰啲 booth 都係可以認識到我哋唔同嘅 EM，即係 between EMs to EMs and locals to EMs 嘅文化係。係啊係啊。我贊同，因為有時候我哋其實都唔係好知係啊。尼泊爾啊，或者其他 EM、Southeast Asian，或者between 我細嗰陣時係菲律賓長大咁，即係菲律賓 household，跟住之後就巴基斯坦，咁我有時候可能都唔係好知印度同巴基斯坦嘅文化，我而家先知喎，就可能有呢個係咯，我啱啱都問咗Rasmia 係印度裡面有幾多語言咯，係有幾多 languages 咯，咁佢即係佢同我講咗少啲個 EM 同埋其他 EM 個 gap，個 cultural barrier。OK，而家有好多 EM 可能都係同我哋之前差唔多，唔係話好多朋友，即係好多big social circle 啦喺學校。咁你會覺得你會有乜嘢 suggestion 俾佢哋啊？我嘅 suggestion 係冇好似咁好驚，冇乜嘢都冇講，淨係聽淨係跟住其他人，即係想做安排啲乜嘢。如果你咧，你覺得例如如果你係伊斯蘭教人，同埋你淨係食到清真嘅食物，就你即刻同你老師講，係咯，即刻同佢哋講。如果你唔係嘅話，就你唔可以包括參與呢啲活動咯，跟住你會感到好似我咁之前好孤單咁咯。中文好難嘅，但咧你試下講多啲中文，練多啲中文，讀多啲中文書，所以你可以同其他同學仔傾多啲咯，同埋佢哋可以認識你，同埋你可以認識佢哋咯，同埋認識咗做朋友之後咧，你最後可以分享你嘅文化咯。咁我覺得呢個係最好嘅體驗。學中文，因為你唔學中文咧，呢個唔係淨係一個 culture 嘅嘢，呢個係溝通嘅嘢咯。你唔識個語言，你點溝通啊？咁我會話你喺小學啊、中學啊，你有時間學咗中文先。我都好認同 language 係一個好緊要嘅 medium，去同人相處，所以學好啲英文。係啊，香港人學多啲英文，非華語學多啲中文。咁我嘅 suggestion 呢，就係我哋應該要即係概括翻我哋啱啱講，就係踏出嗰一步，去 proactively 去同人講我哋想要啲乜嘢，或者去 proactively 同人講我哋嘅文化。相反，我哋都要 proactively 去問翻我哋嘅朋友，身邊嘅朋友，或者 EM 或者佢哋係local 香港人或者唔同國家嘅人，都要互相去問問題。我哋想問啲嘢就即刻問，即係我哋as long as 我哋係 respectful manner 去問呢，我哋係會即係啲人係會解釋或者同我哋即係解釋同我哋講佢哋嘅文化，咁我哋會更加了解對方，咁我哋就會更加有融合性，我哋全部人就會更加融合。係，我哋今日嘅 podcast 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你哋有咩問題嘅話，
歡迎隨時去到我哋嘅 Instagram explore.hkg. sorry not .com it's okay 好，咁大家我哋嘅 podcast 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你哋有任何意見或者問題，歡迎隨時去到我哋嘅 IG 就係 explore.hkg 上留言啦。計劃由社創基金撥款資助。協創祈求。創後實驗室。